始大跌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呢個估值亦都唔一樣。咁我哋睇到而家嘅估值雖然跌咗一啲啦嚇，咁但係我哋估值仍然係歷史上最高啊！咁高過1929，高過2000年嚇，咁同埋高過2021年啊！咁所以咁樣嚟睇咧，即係如果估值咁高咁，同埋喺個歷史高位向下行嘅話咧，咁我哋再睇下其他，比如話流動性。咁流動性咧，美國經濟喺度放緩緊，咁但係美聯儲係冇喐手，唔係好想喐手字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見到咧政府開支喺度大幅咁削減嚇，咁前2年都係每年7%左右嘅赤字咧。今年如果係按照咁樣去斬嘅話，咁可能去到3%。呢一個對經濟衝擊係非常大嘅。咁喺未來幾個月，我哋會見到有美國經濟數據會好明顯咁放緩嚇。咁呢個亦都會講俾大家聽，即係如果美聯儲再唔喐手，同埋呢個特朗普再去用呢個收縮呢個財政開支嘅手段咧，去所謂調整呢個經濟結構咧，咁其實咁美國今年衰退都不足為奇㗎。咁呢一個就係以前冇嘅，即係今年嘅衰退嘅概率係比往2年要大嘅嚇。咁所以對於今次嘅調整，咁我哋就唔會咁薄啦，即係好似以前我覺得調整到位，冚一聲我衝入去，咁今次更加似係一次趨勢嘅反轉。關鍵都係要睇呢一個經濟政策嘅影響啦。我覺得貨幣政策可以做嘅嘢已經非常有限㗎。咁如果你係睇大型股，即係呢個納指100，其實跌得接近15%嘅。咁如果你睇羅素，跌咗30%嘅，嚇。咁所以睇你睇到邊個指數嚇。咁我哋而家睇到就係貴嘅，同埋對於經濟周期非常敏感嘅指數咧，佢跌得多一啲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係出現衰退嘅跡象，咁美股腰斬都完全有可能。咁但係如果唔係，即係如果唔係衰退，但係咧美聯儲或者係呢個財政部佢喐手慢嘅話，咁我覺得去標普而家5000去到5000，第一站去到5800點先啦，第二站去到5000點左右咁樣咯，係啊，咁呢個就係不衰退嘅情形啦。咁如果係衰退情形，咁就另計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哋做交易嘅時候，我哋唔係去預計話會唔會衰退嚇，我哋係預計呢個市場點樣去反映不斷咁樣湧現嘅新嘅信息。咁而家出現嘅新信息就係話衰退概率係增加緊嚇，呢個股票仍然好貴，流動性冇，邊際冇 improve。咁呢啲都唔係，即係呢啲都使我哋覺得，即係就算你去抄底可以，即係有啲人夠搏嚇，你揸咗1-2日又出翻嚟咁得嘅。但係我覺得喺咁樣嘅大嘅波動下邊去搏咁樣嘅收益，佢嘅風險同埋回報係不匹配嘅。7隻最大嘅科技股，我要抄底啊，梗係唔抄底啦。係啊，我點解要抄底啫？如果我抄底，我不如果真係話你話搏平嘅話，咁你中國科技股反而更加平啦。我點解要買美國科技股咧？咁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要谷住買，你咪買 Google 同埋 Amazon， 仲有 Microsoft 咯。我覺得 Nvidia 個股仔已經炒爆咗㗎啦。我覺得 Nvidia 去到100以下嘅大概率事件咧。咁當然而家都唔遠啦，都不遠啦，都好似100幾啦，係嘛？咁好似 Tesla 呢種，我覺得翻返去150都有可能。不過而家都就係200啦。好似 Meta 未有點跌咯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科技嘅故仔炒得太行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要去搏嘅話，你搏呢幾隻，但係我覺得我就唔會搏啦。美國唔掂嘅話，全世界都唔掂啦。你冇可能話美國唔得，我哋勁到飛起咁。我覺得概率細咯嚇。我唔係話完全冇機會嚇，但係我覺得我唔會咁樣去搏呢個 scenario，唔會下注嘅 scenario 咯。咁港股從今年去到而家，佢上升咗20% 出頭啦。
咁其實如果你睇黃金年初至今，亦都升咗20%。咁你係買黃金好定係買港股好咧？因為好多人咧，佢做投資嘅時候，佢淨係睇呢個絕對嘅回報，佢唔睇你要承擔咩風險嚇。咁你好明顯就係話，如果喺你計埋呢個波動嘅起起伏伏嚟講，咁肯定係黃金同埋貴金屬佢嘅表現係遠遠好過呢個任何一個 asset class。